Finally, ladies and gentlemen, welcome to my 辦公室。同大家講講啊，我而家咧其實就換咗另一個地方咧，就去做我嘅 content 嘅。我原本平時咧都喺屋企啦，又或者可能咧就係去到我哋918嘅 studio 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同我嘅拍檔啦，都會喺新嘅地方咧，就係去做自己嘢嘅，包括就可能一啲少少嘅拍攝啊、開會啊、傾嘢啊、簽文件啊等等咧，都會喺呢個地方。其實咧呢個片啊係純粹想試下聲，羅海鵬試咪，因為換咗新環境啊嘛，所以咧就一定要了解呢度嘅嗰個聲音啦，同埋佢嘅呢個 feedback 啦，嗰個回音啊等等東西，之後咧就可以慢慢去修改去執改佢嘅，係啦。Cheers！ 即係我啱啱就係拍完咗其中一個一 pair 啊，會諗到要一個新嘅地方咧。其實我一直以嚟咧都希望有一個辦公室嘅，即係一個地方啦嚇，或者一個地盤咧，係可以俾我喺呢度創作啊，去做我啲工作啊、拍攝啊等等東西。雖然我屋企咪唔好啊，屋企非常之好方便添，即係我一擘大眼一起身，我就可以做嘢咗啦。又或者我出去食完飯一翻去屙屎之後咧，又可以繼續做嘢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將覺得有少少限制嘅，譬如講你搬好多嘢啦，會好嘈啦。甚至乎咧，可能你要執好多喺屋企啦，呢樣嘢令到我咧覺得有少少唔係咁舒服嘅，因為喂，做工係做工啦，屋企就屋企啦，點解所有嘢擺埋一齊啫？因為多數屋企咧對我嚟講係一個休息嘅地方，又或者一個叫做咧就係病住俾自己去創作嘅地方嚟嘅。所以做音樂嘅話咧，我就通常比較中意喺屋企。畫嘢啊，我中意喺屋企嘅。咁但係如果好拍攝嘢啊、傾嘢啊、同朋友開會啊，或者去諗計仔啊等等嘅話咧，我就比較中意有一個即係比較傳統啲啦，或者一個比較整體少少嘅一個辦公室嘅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地方so far so good， 好多嘢未做好㗎嚇，包括就係可能就係擺設地方啊等等東西，暫時咧未 set 得到嘅。嗰日咧我就想拍俾大家睇啦，我嘅辦公室究竟係點樣樣嘅。係咁，但係當然啦，要多謝好多貴人相助啦。首先一定要多謝 Coco 先啦，因為咧原本就想同佢傾下，喂，可唔可以就係租一啲嘢咁樣樣。咁但係咧佢都好 fully support 我啊，就係去 Coco 即係一個好支持本地創作者嘅一個公司嘅。我覺得呢個非常之好，支持本地 support 落嘅。我哋原本都拖咗好耐，之後咧。當我哋一落實要去租呢個地方之後咧，就所有嘢都砰砰聲嚟啦。我哋要快啲買嘢啦，快啲裝修啦，快啲打燈啦，等等東西。因為好多工作開始要行咗啊嘛。尤其是好多商家咧，當然我哋想俾最好嘅 quality 佢哋啦，想俾最好嘅嗰啲content 啦嚇，所以冇理下下都喺我屋企拍嘅，係咪先？咁啊真係〜唔似樣啦，雖然我覺得嗰種靈感會嚟得更加靈活同埋更加爽啊，咁但係我始終覺得係啦，有個辦公室咧比較似樣啲。咁雖然我仲有一個 studio 嘅，就揾 Goodbye 嗰度咧就真係錄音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錄音嘅話咧，可以去揾 Goodbye 錄音嘅。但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去買我 studio 嘅話咧，都 OK，因為我諗住咧想搬翻過嚟我呢個地方，咁啊更加正啦，更加就係完整啦，但係當然，所以我哋分得好清楚。錄音嘅咧就揾 Goodbye，做嘢嘅、做 content 嘅、開會嘅一啲林林沈沈嘅 paperwork 嘅嘢咧，就係呢個 Triangle Entertainment。屋企就係瞓覺、創作嘅、屙屎嘅。其實我做好多嘢想分享，但我唔知道可以講啲乜嘢。當然最關鍵嘅就係。呢個係我喺我嘅新辦公室裏邊打一道片。呢度係啊，呢度咧亦都係我即將要衝入 YouTube 嘅基地。我會喺度咧就係拍多片，跟住咧全部嘢擺晒上 YouTube， 希望咧就係達到個好好嘅成績喺 YouTube。我哋喺 YouTube 不見不散。今日講至咁多先，我哋會再見嘅。暫時咧喺度就係 update 下大家發生咗乜嘢事，好多嘢做哦。多謝一直以嚟支持我嘅朋友，Thank you very much。